好多人都問我哋點解我哋嘅雞油飯係特別香嘅，我哋嘅秘訣咧其實就喺雞油裏邊啦。我哋熬雞油嘅秘訣咧就係一定要用大量嘅鹽去揦過佢啲雞油，跟住再沖乾淨，咁樣熬出嚟嘅雞油咧就會冇嗰種雞氣味。雞油對於雞油飯嚟講咧，就好似珍珠奶茶裏面嘅珍珠咁，冇咗佢咧，食雞油飯嘅快樂就會少咗一半嘅。我哋仲會加好多餐廳我哋日常會用到嘅香料啦，去增加佢雞油嘅風味嘅。為咗呢一碗雞油飯咧，我係用氧氣做咗180嚟嘅雞，再用3個鐘去熬佢嘅雞油出嚟。咁樣做出嚟嘅雞油飯咧，係每一粒米都會好似雙金邊咁，係會發光嘅。